嗱，大家都知道 GarageBand 入邊有好多聲俾我哋揀嘅。今日咧，我想推介一下呢個日系嘅太鼓聲。呢個係原本設定嘅聲啦。我哋將佢變成太鼓。咁佢呢個聲咧，好適合做一啲遊戲嘅背景音樂嘅，營造一種緊張嘅感覺。咁我就用呢個 pattern 做咗一段 background music。條 link 咧，我就擺咗喺 comment 嗰度，大家有興趣可以去聽下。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揀翻個鼓先。好啦，撳翻去 track setting 入邊咧，有個叫 Get More Drum Kits 嘅。咁我哋打開翻個 Sound Library 之後咧，入邊你應該會揾到一個叫做 Japanese Traditional。Download 咗佢之後咧，你就會有呢個太鼓嘅聲噶啦。好啦，抌咗唔要嗰個 keyboard 先，跟住我哋撳翻入去個 pack 度。咁我揀咗 1 R 2 E N R 嘅 N R 3 E 嘅 E 4同埋4嘅 R， 跟住 record。好啦，然之後出翻去再撳翻 edit。咁 delete 咗後邊錄多咗嗰兩個 note 先。好啦，咁你見到咁多 icon 咧，即係表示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聲嘅。咁我就校翻去我想要嘅聲嗰度先。當然，其實我都試咗好耐，我先知邊幾個聲夾埋一齊好聽嘅。咁所以咧，記住唔好怕麻煩，唔好怕去試，直到咧揾到你覺得啱用嘅聲為止。OK，咁呢段就係我要嘅聲啦。咁之後咧，我哋再加多一條 track 俾佢，因為咁樣會容易啲控制嘅。好，跟住去翻 track setting 嗰度撳翻太鼓。跟住今次呢條 track 咧，我會加埋個 bass drum 嘅，1 一個 snare 啦，R 一個 bass drum，2 一個 snare，2 and 一個 bass drum，3 嘅正拍有 snare 同埋 bass drum，4 嘅正拍都係一樣。好啦，錄完之後再出翻去 edit。delete 咗多餘嘅幾個 note 啦，跟住係校翻啲 note 去一啲我想要嘅聲嗰度。咁都係試過好多次之後先試到出嚟嘅。呢個聲咧，似係用鼓棍打落個鼓邊度做出嚟嘅。跟住我再將所有 bass drum 轉晒落去最下邊嗰一格度，因為呢一格個聲咧，聽起上嚟就再實淨啲。
跟住出返去聽一聽先。跟住就可以將兩條 track 都撳返個 loop 俾佢啦。好啦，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歡迎留言。鍾意影片嘅朋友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